呢兩堂咧係會講到輔導同埋輕鬆得勝嘅。咁輔導同埋輕鬆得勝點解兩樣嘢放埋一齊咧？因為輕鬆得勝咧係一個處理生命嘅方法，活出神嘅豐盛恩典嘅方法。咁咧就係、是、基督徒生命嘅好重要嘅一個教導，幫助我哋提升生命嘅。佢裡面有三個部分嘅，就係、是、活在神嘅愛同計劃，處理生命同埋發揮生命。咁係基本上每一個基督徒都應該學、應該做嘅。當我哋真係處理到生命嘅時候咧，生命就會改變。有好多人咧，佢哋認識聖經好多喎。讀聖經讀好多啊，但係咧翻屋企嘅時候有鬧交又唔開心啦，有煩惱又唔開心啦，有時或者諗一啲煩惱嘅事又瞓唔到覺啦。即係學好多聖經，神係愛我哋嘅，神係照顧我哋嘅，但係到有困難咧，就好似唔記得曬，好似應用唔到。輕鬆得勝係一個教導，幫助我哋能夠咧應用出嚟嘅。嗱，今次咧我係首先講到輕鬆得勝，因為咧。如果我哋講輔導咧，而冇一個教導嘅基礎嘅時候咧，啲輔導人嗰時未必會帶領佢點樣行神嘅路。輕鬆得勝咧係神賜俾我一個好簡單嘅教導，點樣去處理生命，點樣發揮生命，係全面性嘅發揮嘅。咁我都講一講嗰個點樣開始嘅，點樣有輕鬆得勝，同埋我點樣處理我生命。咁我簡單介紹咗先。我在1998年的時候咧，經歷聖靈充滿，就有個牧師為我祈禱，一按手咧，即時好似電流咁入我裏面，即時咧神嘅愛充滿到不得了，感動到咧不得了，喊得好緊要，係好感動嗰種喊。我即時即係話：神啊，原來你係可以同我哋有咁密切嘅關係，我真係咧失覺曬，咁耐都冇咁投入咁去愛你。咁我咧就即係喺神面前咧，即係神啊，你幫助我，真係咧願意將我嘅生命咧俾耶穌。更多其實嗰時我係牧師喎，但完全嘅時時去親近你。咁而當我有呢種經歷之後咧，咁我後來咧我就祈親禱咧都有喜樂嘅。到今日為止，同埋我可以經歷到神嘅愛，隨時我一諗耶穌咧，神嘅喜樂就湧流。一諗就任何時間，當我做緊第二樣嘢時候，我都可以經歷到呢樣嘢係我好想傳遞俾大家嘅，能夠幫助大家。咁啊，喜樂就容易啲嘅。能力都容易嘅，即係我就會全身感受能力。但係經歷神嘅愛咧，又另一步嚟嘅，因為隨時經歷神嘅愛係唔容易嘅。咁當我時時諗神嘅愛嘅時候咧，當我祈禱咧，我真係會感受神嘅愛嚟到我身上，係可感受到嘅。呢樣嘢係需要時間嘅。有一日咧，我就打電話同一個人講關於我聖靈充滿嘅經歷，但係呢個人咧係唔接受聖靈充滿，咁佢就發嬲。發嬲嘅時候咧，跟住我就收線啦。咁即係我發嬲，我嘗試係即係兩句平靜，但係佢又唔願意，咁我就收線。但我再祈禱時，我發覺我就冇呢種喜樂，個心好重。咁我就知道要處理，咁我就打翻電話俾佢喎。我就話：如果我令你唔開心，請你饒恕我。然後咧，我就即係同佢傾啦，但係佢都係唔接受。咁但係我已經覺得我應該做嘅已經做咗啦。咁我就收線之後，我就放手咯。放手再一次祈禱咧，又再一次神嘅喜樂充滿我。咁呢一次經歷就幫我開始去處理生命。就任何人影響我，我就會處理；任何事情發生，我就會處理。同埋我裡面有啲乜嘢嘢走出嚟，我又會處理。呢個就係我成為一種嘅習慣啦。真係咧，成為一種處理生命嘅習慣，就真係咧對我有好大嘅影響同埋幫助嘅。咁我就後來咧就寫咗呢個輕鬆得勝嘅教導，咁都有好多人喺網上睇咗之後咧就覺得好有幫助，咁我希望大家都能夠去應用出嚟。咁我將呢三個部分嗱，今次咧可以話好濃縮版，好快嘅講出嚟，所以咧係都有困難嘅，即係困難咧啊唔喺我講嗰度，係喺你接收嗰度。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但其實你上網咧，你上去即係先我呢個 YouTube 嗰度咧 ，Pastor Yip 嗰度咧係。輕鬆得勝已經有曬已經攝錄曬噶啦。咁要三個部分一齊讀一讀，好冇？甲就係活在神的愛和奇妙計劃之中，乙處理生命中一切問題，丙結滿聖靈的果子和發揮生命。基本上呢個都係基督徒應該做嘅，係好簡單。咁然後有十點嘅。咁第一個部分有三點，第一點一齊讀第一點嚇，天天飽得神嘅慈愛。咁我哋之前咧第一堂咧就已經講咗呢樣嘢嘅，就係神咧因我哋歡欣喜樂，默然愛我哋，使因我哋喜樂而歡呼，我哋日可以日日享受神。
不過有好多人就覺得好難。咁咧，我就寫一啲步驟啊，有啲咩步驟呢？其實呢度講個程度啊，第一就係知道，我知道神愛我。第二咧，相信有好多人咧有困難咧，俾人炒魷魚即刻就覺得神都唔愛我嘅，或者俾人鬧即刻又覺得神都唔愛我嘅。但其實呢個同神嘅愛無關，係人犯罪。如果神要阻止呢個世界上冇痛苦，佢唯一辦法咧就將所有人嘅口咧封住曬。個個都唔講得嘢，係咪？我哋都會傷害人啊，係咪？有啲人話：如果神咁愛我，點解佢唔將嗰啲苦難攞走呢？佢苦難攞走，一定要封住曬所有人嘅口，佢先唔會鬧人啦，係咪？讓嗰啲人咧想打人咧，手又會喐唔到嘅。唯一嘅方法就係呢個世界冇苦難，就係神要控制曬啲人，唔會犯任何嘅罪。咁嘅時候，我哋個個都係木頭人咁樣，個個都唔能夠做任何嘅嘢。但係咧，神係俾人自由意志嘅。所以在這樣的情況人是會有犯罪，但是犯罪不代表神沒有愛我，所以我們知道神愛又相信，還有在任何環境堅信神的愛，在親近神經歷神的愛，在我們敬拜時就幫大家去經歷神的愛。如果你放鬆的人，好像我說啊，你們一起說一次啊，可能有些人立刻會經歷到喜樂，再試一次啊、放鬆曬，有幾多個經歷到喜樂嘅啫？喺呢陣，感謝神啊！舉高啲睇下，舉高啲真，哇，都有幾十個啊！就咁樣咁簡單就可以經歷神嘅愛，所以你翻屋企咧，真係投入去愛神啦，你可以隨時經歷神嘅愛，喺親近神同埋享受神嘅愛，同埋咧被神嘅愛激勵，一層一層嘅。咁我哋點樣樣可以睇到神嘅愛呢？就係、是在自然界，嗱呢度我就冇打咗slide，喺自然界睇到神嘅愛啦，喺聖經睇到神嘅愛啦，喺耶穌嘅救贖睇到神嘅愛啦，親近神可以睇到神嘅愛啦，同埋日常生活嘅幫助睇到神嘅愛。神幫我哋地方就記神，我成日都記得神做每一樣嘢。我細個嗰時有一次，我細佬揸住把鉸子，我咧就喺度玩一跳，哇！個鉸子一吉吉咗喺我個鼻嗰度，我就諗。如果我嗰時一吉歪咗個眼，我已經盲咗。我話多謝神，喺我未認識耶穌嘅時候，神已經保守我。我啲生日首先有一次拉個閘嘅時咧，俾個閘夾住咗，痛咗幾個月。如果大力些少，我已經唔可以彈吉他啦。握手只係得兩隻手指握手，但係今日我有十隻手指，我多謝神。神喺我哋嘅生活中好多次幫我哋，我哋要記得喺呢啲事，我哋就可以享受神嘅愛。另一樣好簡單，大家黑埋眼，深呼吸兩下。有冇覺得舒服啊？嗱，呢個真係神嘅愛嘅表達喎。神做嘅空氣同埋我哋嘅肺咧，令到我哋成個人舒服㗎。而家可以開翻眼啦。每一次我哋做嘅時候，啲人都好享受嘅，所以佢哋都唔係好想開翻眼。就係咧，就係咁簡單。大家中唔中意食嘢啊？食嘢嘅時候，其實神係最好嘅廚師，係咪啊？整咁多種好食嘅食物，神真係最好嘅。其實每一樣嘢，神做人嘅感情係咪好好啊？有感情。如果個個人都好似木頭咁，係咪好慘啊？但係人有感情，甚至動物都有感情嘅喎。咁你就話神真係好啦。喺啲動物你見到，就算老虎咁兇猛，但係佢愛好愛佢嘅仔女嘅。鱷魚嗰啲牙咁犀利，佢擔住啲鱷魚仔擺落水嗰度，而唔咬傷佢嘅，就係神會將愛放喺周圍。所以我哋成日睇呢啲嘢咧，我哋就係神，你真係充滿愛，係人整到呢個世界好多殘忍，但係神你就愛嘅。咁所以第一，日日享受神嘅愛，日日讚美神，感謝神，享受神，咁你就日日享受活在神嘅愛中啦。有幾多人係咁做嘅？特登刻意每一日都享受神嘅愛，有幾多個呢度？感謝神都有。都有一啲數目，咁希望大家多啲，日日都話俾自己聽，感謝神，哈利路亞！我會行路，我會刷牙，我會去食飯，我會去享受，感謝神，感謝神俾我生命。咁呢個咧就係第一，活在神嘅愛中。好啦，第二咧就係一齊讀嚇，我們常常信靠親近和尊重神，神就凡事祝福我們。神是一個祝福我們的神，在聖經裡面這句金句大家都很熟，我一起讀一下馬太福音六章33節，你們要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這些東西都要加給你們。
呢個係神嘅應許，耶穌嘅應許，就係你先求神嘅國同你嘅義，一切神一切加俾你。神真係好好。我本身出身係一個好貧窮嘅家庭。我細個嗰時咧，因為屋企人賭博，我細個嗰時食發毛幣，大家可能未見過嘅，喺嗰陣時有得賣嘅。一桶桶嗰啲米咧，有啲桶米咧係有啲綠色同埋紅色嘅毛黐咗喺啲米上高嘅。咁我哋就買嗰啲米翻嚟咧，洗乾淨嘅油煮嚟食，豉油撈飯我食過好多。即係我喺一個咁樣嘅環境長大嘅。當我信耶穌之後咧，神係祝福我嘅。我信耶穌我就開始十一奉獻喎，開始十一奉獻。我即係我開始有嗰陣時做學生工作啫，我就開始十一奉獻。我仲記得有一次，我嗰陣時去托汽水啊。咁咧，我喺屈臣氏啊，而家屈臣氏同嗰陣時嘅屈臣氏唔同。屈臣氏汽水大家有冇聽過啊？我托屈臣氏汽水可以托三盆細嘅水喺個背膊頭嗰度行上。我哋去呢個龜背灣行成百幾級樓梯，可以去送呢啲汽水啊。咁啊做工，我做工就活十一奉獻。並且有一次佢出糧出多咗俾我，我就同佢講，我話咧，我話呢張支票俾錯咗我，因為我冇翻到工啊。佢照樣俾我，我就因為我信耶穌，所以我俾翻你。即係我一信耶穌，我就真係跟從神，神就施恩俾我。神俾我機會去讀一個學士學位，兩個神學碩士學位，係完全係我家庭冇可能支持我嘅，係神俾我嘅。神又俾我好多樣嘢，俾我各樣嘅恩賜啦，講道嘅恩賜啦，音樂嘅恩賜啦，為人祈禱嘅恩賜啦，即係神係同埋俾我好多周圍嘅人去支持我，一齊去推行神嘅復興。神會祝福我，都會祝福你哋嘅。你先求神嘅國同佢義，呢一切就會加俾你，你嘅生命就不再一樣噶。我喺細個嘅時候，我覺得自己好平凡噶，我而家都係好平凡。但係神將我提升啊！我覺得自己唔會做到咩大事，我而家都唔係做到咩大事。不過我影響到好多人嘅生命，但係越嚟越影響更多人嘅。咁我希望大家就深信，你先求神嘅國同佢義，呢一切都加俾你。點解好多人唔係好想跟從耶穌咧？佢覺得哇，要付出好多，信耶穌啲人好窮噶，信耶穌啲人好慘啊，好辛苦噶。其實唔係一定噶，信耶穌可以係好豐盛嘅，但係唔係一定我哋追求世上嘅豐盛。但係神會俾我哋需用嘅。有啲人係更加富有，有啲人唔係咁富有，但係總之我哋有需用嘅。其實你感謝神，你時時充滿喜樂已經係最好嘅。呢一點係好緊要。點解呢？因為好多人成日覺得啲祝福唔夠，家庭唔夠開心。嗱，譬如我同我太太，我真係竭力讓我嘅家庭充滿愛，係盡力可以做嘅。有啲咩地方我太太話俾我聽，我做得唔夠，我又好樂意去改嘅。咁你真係建立呢個家庭咧，係享受嘅。咁就神喺家庭祝福我，我同人相處同埋幫助人，亦都係好投入嘅。神就祝福我，叫我咧一方面祝福人，我見到人改變我就開心嘅咯。嗰啲人又對我回應，我又好開心喎。你都可以嘅，即係一個完全跟從神嘅人，佢凡事祝福。大家睇到咩祝福呢？第一手代表神的福氣傾倒，耶穌的救贖，有太陽有雨水是恩典來的，有教會弟兄姊妹祝福我們，有食物，有健康的身體，感謝耶穌，有動物在這個世界上令到這個世界更加美麗，有這麼漂亮的自然界，這些都是神很多豐盛的恩典。在你身上的恩典多不多啊？感謝神。如果我們經常看恩典，我們就會很開心。但是很多人經常看什麼呢？看有什麼不好先，我們探放你的望一望，有什麼不好先，有什麼不好經常掛著，那就很淒涼。但如果我們看恩典，越遵從神的人 越得福的。有些人說我信耶穌，我有奉獻，不過為什麼我家庭經常吵架呢？就因為我們沒有處理好生命。為什麼我經常這麼煩呢？因為沒有處理好內心。那一會會講到怎樣處理的。好了，那由第三一起讀一下。神在每個基督徒生命中都有極奇妙的計劃。嗱，呢幅圖咧見到只貓，一影個鏡咧變咗獅子，即係睇大家樣子都係唔係好似個大能嘅勇士喎？但係神會將我哋變為大能嘅勇士，即係神有個好奇妙嘅計劃，係極之美好嘅。詩篇139:16-18，你所定的日子，我尚未嗰日，你都寫在你的冊上了。神啊，你的意念向我何等寶貴，其數何等眾多，我若數點比海沙更多。
為上一次咧 ，Ezra 分享佢上到天堂見到佢嘅生命冊，之前王傳道亦都想上到天堂又見到佢嘅生命冊，並且睇到神喺佢生命中嘅計劃。神係真係咧係有好奇妙嘅計劃俾每一個人。但係點解好多人唔相信有呢個奇妙計劃？因為佢話我生命好多煩惱啊，好多唔開心啊，好多重擔啊，好多人嘅問題啊，好似神唔係恩待緊我喎，神恩待緊佢，不過唔係恩待緊我。其實我哋可以行喺神呢個計劃嘅。點解唔係個個人行呢個計劃咧？呢個經文咧，大家好熟悉係咪啊？羅馬書十二章1-2節，我一齊讀下。所以弟兄們，我以神的慈悲勸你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聖潔的，是神所喜悅的。你們如此侍奉，乃是理所當然的。不要效法這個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叫你們察驗何為神的善良、純全、可喜悅的旨意。好啦，呢度講到能夠察驗神嘅善良、純全、可喜悅嘅旨意，首先要做乜嘢嘢咧？有三樣嘢，第一樣係乜嘢？將身體獻上。第二，唔好效法呢個世界。第三，心意更新而變化。我想問你，係咪個基督徒都將自己嘅身體獻上俾神啊？係咪個個都唔效法呢個世界啊？係咪個個都心意更新而變化？都唔係喎。所以有好多基督徒佢冇察驗到神呢個善良、純全、可喜嘅旨意，因為佢成日就睇電視、睇呢個世界、睇人點睇自己、睇自己啲煩惱，於是咧佢察驗到咩咧？世界好痛苦。但係當我哋時時將生命獻俾主嘅時候咧，有啲人就覺得哇，做傳道人或者做一個委身基督徒好似好犧牲喎，哇，要付出咁多嘢，好多人覺得好犧牲。但係其實咧，你犧牲咧係會得百倍嘅。你越犧牲，你越得到百倍。神一次俾我呢個心啊，當我一信主咧，我已經有呢個心。我信咗主耶穌幾個月啫喎，我翻團契，因為嗰陣時我係研究關於神嘅證據，我知道係真係有神嘅證據。其實係有一個人開始幫助我先嘅。咁咧，你即係有不同嘅方法，呢有不同嘅神咧用不同嘅人幫我。咁由我信耶穌，咁呢個慢慢有機會先同大家分享啊。好啦，當我信耶穌，知道神係真啦，我就翻團契啦。咁我翻團契嘅時候咧，我就喺度諗喎，係咪個個都知道神係咁真咧？咁我都咁諗喎。咁我就有個意念，我不如問下佢哋啦。咁我就翻到團契問佢哋，我就發覺喺團契裏面有好多團友係唔係清楚嘅。咁我就開始咧特登咧早翻去同佢傾偈，然後遲走就留低同佢傾偈。即係神就俾我呢個心啊，我就信服，我就向他們去幫助我們的團友，我又跟我周圍的人傳福音，我傳福音的數目很多，信耶穌已經向很多人傳福音，神就提醒我，因為我心意，我信耶穌，我立刻有個心意，就是很想祝福人，那我心意更新而變化了。雖然我在過程中我是有軟弱的，但在我經歷聖靈充滿之後，我就更加全面委身，更加處理所有的罪，不要讓任何的罪影響神在我生命中的計劃。我就發覺越來越開一條路越大，神就為我開路，並且祝福很多人。神又一次俾我感動，不如將嗰啲講道擺上網啦。咁就開始有不同嘅人嘅回應啦，幫助到不同嘅人。咁呢個就係原來你越行神嘅路，神就為你開路。我想話俾大家知，呢個計劃係俾你嘅。你同隔離嘅講，神嘅計劃係俾你嘅，係俾你一個好好嘅計劃。有一日你上到天堂嘅時候，你看一個生命冊，哇！原來神你的計劃咁好噶，點解我行得咁少嘅？哇！原來你計劃咁大噶，哇！我得咁少嘅，就因為我哋冇將自己生命獻上啊。咁嘅時候就行唔到呢個計劃。有好多基督徒咧，成日都話：好煩啊，好辛苦啊。咁佢其實行到咁少，你想行幾多啊？你想行咁多啊？因為咁多咧，好多嗱，好多咧。其實呢條路係蒙福嘅，係蒙福嘅。嗱，神就俾我啲意念。呢、這個計劃咧，神寫喺天上嘅 A 計劃。你真係完全委身聽神話，你就行 A 計劃。係咪個基督徒都行 A 計劃？唔係啊。唔係，屋企成日鬧交已經唔係 A 計劃啦，係咪？成日猛枕又唔係啦。好啦，當你冇咁聽神話咧，去 B 咯喎。又再犯罪咧，又 C 咯，又 D 咯。如果你同一個唔信嘅人結婚咧，更加 E F G H K 喎。
你諗下個後果咧係自負係咪啊？係。其實好多我哋睇翻係我哋有冇聽神嘅話，好明顯。但係神有個計劃，而家可以翻轉頭啦。有一樣好好奇妙喎、哦，可能我哋翻唔到 A 嗱，翻 A 計劃咧就真係你一信主開始完全嘅跟從神，你就行呢個最完美嘅計劃。但你行翻 B 都唔差喎 ，B 計劃都好好噶 ，C 計劃都好好噶 ，D 計劃都好好噶。你冇去到 Z 啊，即係總之你越高嘅咧越好，你可以翻翻轉頭嘅。你想翻轉頭啊？可以翻翻轉頭嘅。咁我希望大家咧翻翻轉頭，行翻神呢個計劃。OK， 好啦，嗱呢度講到呢個德性無谷，就係話咧，我哋受呢啲影響，等一等先嚇。OK， 我哋睇落下啲先嚇。然後下面個部分咧，月咧就係處理生命中一切嘅問題。第四點一齊講，一齊讀嚇。不讓人和環境破壞神完美的計劃，就係唔好讓人和環境破壞。呢個係最多人跌倒嘅地方。咁我已經第一、第二堂已經講咗噶。好啦，就係耶和華幫助我，我必不懼怕人能把我怎麼樣，因攞唔到神嘅計劃嘅。有好多人咧就有人鬧佢，佢就覺得好激氣。點解佢鬧我好委屈啊？好慘啊！我做人好慘，成日俾人鬧。但你當佢係空氣中嘅震動咧，而且係不良嘅震動咧，咁你又唔會當佢一回事噶啦，係咪？空氣中嘅不良嘅震動唔使放在心上。有啲人係特別容易掹疹，係佢嘅問題。嗱，如果我錯，我認錯啦，係咪？但你唔放在心上咧，譬如有個我都講過啊，有個傻佬鬧你，你使唔使放在心上受傷害十日十夜咧？唔需要，因為你知道佢有問題，係人都鬧噶啦，係咪？咁你就唔會放在心上，你知道佢有問題，世人都係有罪，所以佢哋有問題，佢會傷害人。咁你唔放在心上咧，你就唔會受傷害。但係你話，我周圍嗰啲唔係傻佬喎，的而且確我唔係叫你話佢係傻佬，佢哋係罪人，我哋都係罪人，所以我哋會傷害人。但係唔好放在心上咧，佢係會發脾氣嘅，佢會掹疹嘅。你喺你周圍有冇一個人係完全冇發脾氣、冇掹疹嘅？有冇咧？冇啊，人人都有嘅。需唔需要佢發掹疹？跟住你就哎呀慘啦，我走。哎呀，佢發掹疹，我真係好辛苦啊！需唔需要咧？係唔需要，只要我哋知道分辨到呢句説話係好定係唔好，唔好嘅使乜要受落啊？唔需要嘅，人哋話你蠢，使乜受落啊？唔使受落嘅，但係好多人咧就反覆思想，慢慢細嚼，諗好多年，都成日都話我真係好慘好慘。咁呢個咧就簡單上就話唔好俾人影響，所有負面嘅説話就好似火箭，魔鬼用嘅火箭就係人嘅負面嘅説話。你知道嘅時候，有啲人你明知佢成日講負面説話，你就唔使放在心上。有啲人嘅表情係成日都係皺眉頭、發猛疹、怒躁、激氣㗎，係咪啊？使唔使要見到佢發猛疹？我哋好多時見到人發猛疹咧就好受傷，但其實係佢嘅問題係嘛？唔使放在心上嘅。但有啲人話好難啊，嗱點樣有方法呢？我哋相信我哋係好尊貴嘅。嗱，你想象咧，其實啊，黃泉道上天堂咧見過我啊，即係我冇上去，不過佢話見到我喺天堂嘅我，佢係非常尊貴一個王子啊。其實我哋個個都係嘅，我哋個個都係王子同公主嚟嘅，非常尊貴嘅。人哋講一句傷害説話，算得乜嘢啊？唔死得㗎係咪啊？你咁諗咧，我係好尊貴嘅，我唔死得嘅。佢講呢句唔使放在心上嘅。其實嗰個人傷害我，其實佢更加可憐係咪啊？其實佢受好多傷害，所以會傷害人，所以我哋就唔放在心上。咁嘅時候咧，就唔會痛苦啦。即係呢個嗱，呢個我哋簡略咁講，因為事實上啊時間唔容許我哋講得太多，因為我今日要講曬。咁咧就係嗰啲負面説話留喺空氣幾秒鐘。你唔理佢咧，就係幾秒鐘；你理佢咧，一世人都係諗。有時有啲人係咁嘅，一世都諗翻細細個點樣俾人鬧，其實可以放手嘅。嗱，咁我講過呢個大腦可塑性咧，係非常重要嘅教導，已經曾經講過㗎啦。就係咧，大腦嘅線路咧係搭曬路嘅，好似高速公路，全部搭曬好多線路，不過不斷修理中。不斷你一路新嘅思路，佢就有新嘅路線。
咁而當人喺一種正面嘅心態嘅時候，人係適宜喺正面心態，嗰啲腦神經就發展得健康，身體都會開心喎，都會身體唔係開心係健康。有冇發覺當你好開心嘅時候，好似又瞓得好，又好似咧身體又有活力，但係當你煩惱嗰時候又唔開胃，第一樣唔開胃係咪啊？又個人又攰喎，有冇認識有啲人成日都話攰噶，成日都話痛喎，成日都瞓得唔好喎？但我今日由三點鐘開始喺度見人，見到而家係冇停過，食飯嗰時候都喺度見緊人嘅。我次次你見到我嘅時候，我都係見咗人幾個鐘頭。你見我一樣眼仔咁大，一樣咁有精神，就係神俾我嘅健康。我哋大家都可以咁嘅嚇，唔會瞓咗覺嘅。原來正面嘅思想嘅人就好健康，但係負面思想咧就好慘啦。有冇發覺啲人負面思想嘅人咧，個腦反應好遲鈍嘅，越嚟越慢喎。又成日都唔開胃喎，成日都痛喎，就係影響成個人。咁你中意邊樣啊？左呢個成日係愛慕神嗰種啊，輕輕鬆鬆，抑或係嗰啲好煩嗰種啊？你想邊種啊？梗係輕鬆嗰種啦。不過好多人就話我想啊想，不過做唔到。咁有咩辦法呢？嗱，其實呢個影響全身嘅，即係影響全身各部分嘅。咁點樣處理呢？咁我都曾經講過，但係呢個實在好重要教導，所以我再講一次。我哋每一個人都有潛意識，又有個意識。意識只係出現少少，但係潛意識係一個好深嘅喺我哋裡面嘅記憶嚟嘅。好啦，有一樣嘢好重要，就係、是、每一次你諗翻同樣嘢，嗱，譬如你諗翻以前邊個人鬧你，你諗翻次，因為佢真係好衰嘅，成日都鬧我。每一次都話我真係慘啦。每一次咁諗嘅時候，嗰一條路線就越搭越穩，就次次諗出嘢都係好慘，次次都可憐。但如果你嘗試去改變，每一次更新你的思想，你話其實佢可憐過我，神祝福我，我是很寶貴的，神要大大使用我的，我前面是光明的，神可以賜給我能力的，我整個生命可以改變的，我不用放在心上的，不死得的，一起跟我說，不死得的，不緊要的，沒問題，學一下這些字眼，沒問題，不緊要，好了，你每一次你更新你的思想，你就會有一條新的路線出來，你的思想就可以改變。潛意識怎樣改變？是每一次你想回一樣東西不好的，即刻將它改變，用聖經的方法，這個就是一個很重要的處理方法，很簡單的，每一次你想到自己怎樣慘，即刻說這個是錯的，這個是大話。我們很多人信很多大話的，什麼大話呢？哎，又沒用啦，人又不喜歡我啦，我又沒有前途啦，我又外貌不揚啦，做咩都冇乜好結果啦。呢啲好多人信曬呢啲嘢喎，但係呢啲係唔好信嘅。要信乜嘢咧？神係使用我、祝福我，我只要忠心，就算做得唔係夠好，神都中意我嘅。呢個係好緊要嘅。同埋犯咗罪，只要悔改就得㗎啦，唔使成日喺度折磨自己嘅。有啲人咧成日折磨自己，做得唔好咧又折磨自己，總之冇做嘅即刻做就得㗎啦。未念金句，快啲念就得噶啦。未讀聖經，快啲讀就得噶。咁嗰啲金句真係會幫大家，因為呢個會希望大家咧記得去念啦，喺你嘅小組去念啊，去即係唔係呢種一早念曬，簽咗名俾組長可以睇到你念咗金句，讀咗聖經嘅。每一次你重新諗一樣嘢，將佢更新，你就會改變啦。每一次你諗嘅時候，你諗真邊個同事你覺得唔中意佢，你就開始改變。其實我可以祝福佢，其實佢都係受得傷害嘅，我唔使受佢嘅傷害，我可以祝福佢。就算佢對我唔好啦，好多人就覺得呢樣嘢，我對佢好，佢對我唔好，哇，點得啊咁？好多人就覺得好難嘅，但其實神中意嘅，佢對你唔好，你依然對佢好，神就歡喜啦。好啦，第五點啊，就先講嘅第四點咧，就係咧。不要讓人和環境影響，第五點一起讀一下，用屬神的價值觀取代破壞性的世界價值觀。很多時候我們人有很多世界價值觀影響我們，我們不知道有些什麼世界價值觀呢？我讀你不要讀了，因為為什麼呢？不想你入心、這些為自己的利益，要有錢，要成功，要被人看得起，討好人，要享受，重男輕女，男大當婚，女大當嫁，這個是一個影響很多人的一個思想。大要結婚，其實結婚神給的又好，不結婚神給你獨身都是好的，不要緊的，不死得的。
當你結婚你好慘咧，就好慘啦，就唔死得，不過都係好慘。但你可以靠住得勝，不過係難好多噶。你同一個唔信嘅結婚咧，係難好多好多。咁咧，但係如果你肯喺你個婚姻裏面你努力嘅時候咧，竭力去愛對方嘅時候咧，係可以改善嘅。唔係一定要結婚，你揾到神為你預備嗰個先結婚，呢樣先係緊要嘅。有啲人又覺得幫助人嘅奉獻係損失，其實唔係損失，呢個就係世界價值觀啦。好啦，咁我想講咧，教會都有世界價值觀嘅。有啲人以為教會一定冇嘅，唔係喎。嗱，有啲教會裏面嘅好似屬靈嘅世界價值觀係咩咧？我嘅侍奉要比人叻，要叻過人啊！呢個就係一種錯誤嘅觀念嘅。人中意我侍奉，哇 ，happy pill 啦就嗱，呢個就唔啱嘅。侍奉成功咧就心花怒放啦，為人禱告有果效。冇果效，哇！嗰人梗係唔開放啦，咁唔使埋怨，唔使話人嘅。我哋做咗果效乜嘢喺神嘅手中，跟住咧，我嘅教會要人多嗱，呢、這個都可以，或者我小組要人多嗱。當然好嘅人多係好，不過唔好將佢成為一種我要人多我先係成功，唔係一定要人多先成功嘅。同埋難以欣賞別人比自己好啦，自己敬拜，跟住下個禮拜人嚟敬拜，嗰啲人跟好好歡喜喎。哎呀，其實我個好喎，你哋唔好睇到嘅啫咁。咁嘅時候咧，覺得人哋叻啦，硬係唔抵得啊！咁呢個亦都係世界價值觀，睇到人侍奉唔夠好咧，就唔順眼啦，就發脾氣咯。嗱，呢啲其實我哋教會有時會發現都有啲咁嘅情況啊，係咪啊？即係世界價值觀入咗教會嘅，好啦，神嘅價值觀好簡單，我一齊讀啊！愛神愛人，施比受更為有福，幫助人沒有回報，不要緊。神必定看顧順服他的人，神賜婚姻或是獨身都是美好的，為神和人犧牲是有福的，神願你的計劃是最美好的。全本聖經都有很多神的價值觀，這裡是其中一部分，即是跟從神的價值觀是最好的。好了，第六點一起讀，我們可以靠主勝過罪。這件事是很多人覺得很難，很難勝過罪，這裡是屬於處理生命那裡，很難處理罪。咁咧，首先有一點好緊要嚇，人會完全冇罪嘅意念，但我哋馬上求主赦免同埋處理就可以啦。即係人人都會有啲意念彈出嚟，我都有噶。不過我一彈出嚟，我即刻處理。有時一秒鐘，有時幾秒，有時幾分鐘，但我盡快處理。我唔會容許一個罪留喺裏面，因為罪係破壞嘅。嗱，我點樣諗咧？我嘅侍奉，神真係祝福我，一路興起祝福人喎，好似起屋咁，係咪？你一路起屋，有好多人咧就一路起咧，一路拆喎，又驕傲啦、啊。你睇我做得幾好咁，又自己拆咯喎、啊，又睇唔起人啦，又拆咯喎、啊，又掹整又拆咯喎、啊。好多人侍奉一路侍奉一路掹整，一路比較，係咪嘥心機捱眼瞓啊？其實侍奉都用好多努力㗎，係咪啊？用好多心力㗎，但係好多人咧用好多心力之後咧，又自己拆翻嘅喎。其實係可以話好愚蠢嘅。咁如果係咁嘅時候，我哋有呢啲意念，我哋即刻去處理啦，就唔好喺侍奉中有呢種嘅唔好嘅意念。因為有時人就算侍奉咧，都會帶有啲唔好嘅意念。咁我一留意到，我就即刻處理嘅。我就個心態定義係時時祝福人，時時每一個接觸嘅都祝福。呢、這個就係神俾我的心態。咁我哋有罪嘅意念點咧？馬上求主赦免同埋處理，就唔好繼續自責。嗱，有啲人咧就繼續。一路抌心口，神啊，我真係犯好多罪。神係想我哋知罪，不過晝夜控告弟兄嘅係魔鬼，即係神唔係想晝夜控訴弟兄嘅。我哋知罪即刻求主赦免，就即刻赦免噶，即時赦免嘅。咁我哋就向前行。但有啲人話咁咪太容易咯，神就係咁容易。跟住你之後聽神嘅話，唔係要我哋赦罪要付出幾多代價。有啲人咧就會跪喺地上。跪十個鐘頭，神啊，我真係犯好多罪啦，跪到個膝頭好痛噶嘛，係咁而家咧，耶穌赦免我都值得。其實係我哋冇一樣嘢可以做得到呢個赦罪，係耶穌白白嘅恩典，就係相信所有內疚全消，可唔可以啊？而家用個手畫下個心，所有內疚全部走曬，所有內疚走曬，唔使自己繼續自責。哈利路亞，有耶穌赦免我就可以啦，又跟住馬上處理罪就可以啦。馬上處理 ，OK。嗱，咁我講一講我而家，嗱，我講個例子啦。譬如有好多弟兄話：，哇，色情嘅引誘實在太難啦！哇，見到啲美女嘅時候實在太難。喺我裏面，我點樣處理咧？嗱，我首先講俾大家知，
我見到美女，我係知佢係美女㗎，即係唔係話我冇感覺，即係我唔係冇感覺，我係知道，我係睇到。不過我知道，如果我裡面有唔好嘅意念，我係對神不忠，對太太不忠，我就即刻就話俾自己要排斥呢個意念，奉耶穌名排斥，因為我知道我有更美好嘅神俾我嘅生命，神俾我嘅太太係更美好嘅。何必去想那些事？但很多人就會這樣，一方面有他太太又喜歡看看看看哪裡有美女，兩樣都得不到，那些看看那些又不是屬於你的，是不是？即哪個是屬於你的，那個又不去愛他。那當你想清楚，我們的生命那麼寶貴，何必因為這樣而浪費了我們的生命呢？你想想，當一個人侍奉主整天有污穢意念，神喜歡不喜歡？不喜歡，即是拆毀的。所以一有意念立刻處理。譬如有些人說他真的很難不生氣，這個人真的衰得很緊要。他衰得很緊要是誰的問題啊？是他的問題。那他犯罪是不是我要犯罪啊？不用啊，他犯罪是他的問題，那我為他祈禱祝福他，求主幫他悔改，就不用自己發脾氣，是吧？那我不用受人影響，那你就分清了，跟罪劃清界線，但不要跟人劃清界線。人就要祝福，罪就要劃清界線。他犯的罪，他罵我是他的問題，我不用放在身上，那你就不受人影響了。饒恕人，還有不饒恕人的比較，不饒恕人的時候誰受苦啊？自己的心又不歡喜，神又說你不饒恕人的過犯，我都不饒恕你的過犯，很慘的，何必呢？他犯錯，為什麼我要不得饒恕啊？是他犯錯的，是吧？那我為什麼要因為他犯錯我自己不得饒恕？他犯錯是他的問題，不過我為祈禱求神真的要赦免他。他犯罪是他的問題，我不用放在心上，這個很重要，一起說，他犯罪是他的問題，我不用放在心上，我可以刻意祝福他，我可以開心祝福他，我不用被他影響。Okay， 我講得很簡單，我又真的在做的，我真的在做的，我由1998年經歷四年充滿之後一直在做的。好了，第七，靠著醫治我們的神，我能夠處理中生命中，一起讀，靠著醫治我們的神，我們能夠處理生命中任何傷害、性情上的問題、負面思想和情緒、負面潛意識。那呢，這個是一個大題目來的。那好了，那我簡單講下處理傷害，其實處理傷害同剛才所講有啲相似嘅，就係喺呢個詩篇56篇第十一節，一齊讀下。我倚靠神，必不懼怕，人能把我怎麼樣呢？即係佢其實點樣能夠傷害我？佢以前嘅傷害，其實我哋唔使放在心上。咁我就咁我口講下我點樣處理我以前嘅傷害。咁我有時咧，有時做一啲普通嘢，譬如洗碗啊。有時行路就會有啲意念出現嘅喎，就會咧諗翻以前有啲嘅傷害嘅經歷，或者有啲唔開心嘅經歷。我諗大家好多人都會有時諗翻啲唔開心嘅嘢嘅。有啲人諗翻就會覺得好可憐、好慘，但我諗翻咧，我就會諗翻嗰個人好可憐。即係傷害我人，其實佢都係受過好多傷害。我諗翻我屋企人，其實佢受咗傷害，我就開始憐憫佢啦。我就話其實佢都係俾人鬧咗好多，俾人傷害好多，所以佢會傷害我咧，其實係唔出奇嘅。咁所以我就會能夠饒恕佢，我亦都能夠翻返去以前睇翻嗰個細細個嘅我。我又相信耶穌其實一路陪住我嘅。耶穌其實有個計劃，有一日要祝福我、興起我，所以我就能夠去翻以前嘅我，去相信耶穌就喺嗰度有心意要祝福我。我亦都可以去翻。當時以前細細個，我就話俾佢聽：你知唔知啊？有一日咧，你要祝福好多人噶，你咧要幫助好多人，你祈禱好有能力噶，你知唔知啊？咁去鼓勵安慰佢啊。咁咧你就以前我話：唉，冇乜所謂啦，俾人鬧咪俾人鬧咯，唔死得噶，唔緊要嘅咁。即係你去翻嗰啲情景，去憐恤嗰啲傷害你嘅人，去為佢哋祈禱，亦都話我以後有人傷害我，我都為佢祈禱祝福佢，亦都能夠。去翻以前嘅自己，讓耶穌安慰，同埋自己去安慰翻佢。咁呢個係好簡單咁講。我其實第時我哋會講翻，但係而家我係大約俾大家睇得到輕鬆得勝一個點樣處理生命嘅方法。因為你要學識處理先能夠學到輔導嘅。OK， 呢個處理傷害啦。咁性情咧，
有些人覺得我生出來是很追求完美的，就覺得沒有希望的。譬如這個，其實每一種性格呢都有健康型和不健康型的。那譬如這個、追求完美的不健康型是怎樣呢？我們大家都見過很多這些人的，很喜歡挑剔啦、做些什麼事掃地、那個頭一丁一塵在那裡聽不到、就會看到少少東西，那些碗有少少不乾淨、就會看到很多這些東西，那是很難相處的。那就覺得追求完美真的不好啊，這些人他們又會不喜歡自己。但是呢健康的是怎樣呢？其實神和保羅都是很追求完美的，他會看到問題，他會求神給他智慧和愛心去處理，又求神給他解決的方法，他又能夠很溫和溝通和聆聽，耐心找改善的方法，如果人有改善就會欣賞。即是說追求完美可以是健康的、譬如感性，有些人不喜歡感性，有些人成日都好像林黛玉那樣，又很容易哭又很憂傷，就覺得這種性格真的不好啊。但其實這種性格如果健康很好，健康是怎樣呢？他會很快敏感到人的感覺，他會懂得安慰人，比較那些很理智的人更加懂得安慰人。但他處理到他自己的情緒，他就能夠知道怎樣時時有平安喜樂。所以沒有一種性格一定是不好的，是不過是健康和不健康。基本上不健康的性格是怎樣呢？不健康的性格是自憐的，經常看人不好的，是猛整的，激氣的，是要求人的。第一個健康的性格是怎樣呢？是溫和的，經常祝福人的，能夠發揮他的長處的，又欣賞人的，這個就是健康的性格。如果你不幸地有一個不健康的性格呢，你就將它改變成為一個健康的性格，多些看人的好，多些欣賞人，多些想人的好的地方，多些、去祝福人。咁你話好唔抵喎，佢成日對我唔好，我又對翻佢好，咁咪好蝕底。其實係佢蝕底，唔係我蝕底，因為我祝福人咧，神祝福我啊嘛，係咪啊？所以我哋祝福人咧唔蝕底，一齊講啊！我哋祝福人係唔蝕底嘅，冇人。好啦，嗱，負面思想好多嘅，成日都話：哎呀，又要做嘢，好辛苦啊！哎呀，哇，好慘啊！啲人又唔回應啊，咁啊，諸如此類啦嚇。但係其實我哋全部都可以改變嘅。聖經講所求於管家的是要他有忠心，忠心就得㗎啦，果效唔使執著，有果效梗係好啦。咁我哋可以檢討點樣改善，但係咧改善嘅過程用正面睇，唔緊要有問題，改善改善咁就得啦。嗱，譬如有人話跟唔到啲歌詞，咁所以我哋就請咗阿靜兒咧嚟讀啲歌詞嚟解決呢個問題啦。我唔知係咪解決到大家。如果你喺敬拜或者聽到，或者喺小組或者喺禱告，有啲咩提議，請你話俾呢個組長，組長話俾我聽，或者你直接傳俾我，因為你個個都應該收到我嘅電郵。如果你有登記嘅話，你有咩提議，請你話俾我聽，我係會好歡喜接受，我唔會覺得好慘嘅，我係會好歡喜接受，我就會去諗解決嘅方法。咁咧係咪正面去處理問題啊？但係好多人唔係喎，見到人講就係話我做得唔好，我好努力㗎啦，你都睇唔到㗎咁。但係好多人咧就會咁啊，同埋咧睇到人唔好咧就會掹啊，成日話勁你都係咁，都唔改嘅。好多人就喺呢啲事情上覺得好嚴重，其實乜所謂啊？有啲咩提議咪接受咯，有啲咩需要改善咪改善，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哋同普通人咧出邊咧就可以咁樣嘅喎。在小組就得喎，不過翻到屋企咧，對住太太、太太啊、丈夫啊，就難啲喎。見到佢個樣已經懵噶啦，懵咗半啦。因為見到佢太多懵整氣，其實嗰個人係最應該同佢柔和，但係我哋就見得太多咧，就變咗懵咗。所以我哋要改一改啦，就係呢啲負面嘅思想同埋負面情緒啦，影響我哋。好多人咧個錯誤觀念就係事情唔順利就要懵嘅，呢個係好多人嘅。他們會這樣說，他這樣不好當然發怒了，好像是一個順理成章的道理來的。很多人他這樣不好，為什麼我要發怒呢？他這樣不好，我就要找方法去幫他，去接納他，去提升他，是不是？就不是要發怒，所以他不好我就求神給我聰明智慧，一步步提升。他是不是一下子砰砰聲變回好？不用的，慢慢來，他改善些少啊，欣賞他了，是不是改善些少已經好了？是啦，但很多人又不是的。你得譬如他本來不合格，你現在合格咋，剛剛合格咋，應該說哇你今次合格真的好了，這個就是正面了，是不是？
人會唔會嘣嘣聲又唔合格，嘣嘣聲變到一百分啊？唔會噶，佢改善些少你就欣賞佢啦。咁咧你就正面啦，情緒咧亦都唔需要受情緒影響。嗱，呢個好重要嘅處理情緒 A B C。A 咧就係困難嘅情況，引起你會有一啲反應嘅。B 咧就係我嘅信念。C 咧就係情緒嘅後果。嗱，好簡單講，譬如有啲人咧，佢有病，佢就會諗啦，哎呀，都唔知係咪有癌症。會唔會好痛嘅咧？使唔使開刀咧？佢呢一有咩事情，佢嘅信念就係麻煩，有麻煩就好慘。咁佢嘅情緒後果咧就係好慘啦。喺我心中咧，我已經有咗呢種觀念嘅。我有咩觀念咧？有一日，如果我真係到某一個時候，我有啲病，咁我唔緊要有病，我咪一路呼求神，又親近神咯，咁咪休息咯，咁咪瞓喺床度讚美耶穌哈利路亞。我就諗住有一日如果痛嗰時更加迫切嘅祈禱，咁咧神咧會行神蹟叫我唔痛嘅。咁咧就算痛都唔緊要，就叫我更加迫切嘅倚靠神。即係我信念就係無論咩困難幾大都好，唔緊要嘅。如果死得又上天堂啦，咁又冇問題。如果唔死得咧，咁又繼續倚靠神又榮耀神。我多謝你分享，你可唔可以一分鐘分享？而家我哋時間夠，你攞個麥去啊，唔該嚇。你簡單。大家好啦，即係我喺我2005-2006嗰段時間咧，我啱小學畢業升上中學嘅時候，啱嗰段時間發覺自己有 cancer。咁喺嗰段時間，即係 cancer 嗰段時間，咁我其實最初話知道呢樣嘢，即係知道裏邊有個腫瘤，我最初感覺就係話我真係好驚噶。我係用一段即係用一個好負面嘅諗法咧去諗弊啦死啦，即係好似有個節目師咁講就講就話死啦癌症喎點搞啊？但係跟住之後咧，逐漸即係我教會嘅弟兄牧師啊，佢哋嚟同我講好多聖經嘅道理，跟住教識咗我一樣嘢就話，我可以從另一個方面去從一個角度去講諗嘅就係話我好感謝主俾呢個經歷我咯，俾呢次挑戰我去經歷主更多的恩典啊，主神的偉大咯。嗯，係冇錯。其實咧就睇我哋點睇嘅，即係話個信念覺得嗰個係一個問題，就是一個問題。如果你覺得神一定會幫我，就不會是一個問題嘅。呢個就是個信念好緊要。有啲人就覺得俾人呃咗咧，個信念就哇俾人呃咗好慘好慘。其實唔緊要嘅，我哋乜嘢都係空手，我哋空手而嚟，俾人呃咗少咁啲，神又會俾翻我哋嘅，唔緊要嘅。好啦，前面先我哋就先講過，我就而家呢度唔講住啦。嗱，呢個下一點咧就係靠主處理所有實際生活問題。以上咧講到自己裡面嘅嗱，有好多人咁嘅，佢經歷聖靈好多喎，佢又睇聖經好多喎，不過咧到生活問題佢係容易同人衝突啦，有矛盾啦，會鬧人啦，會激氣啦，呢個都係要學習處理。當佢處理到嘅時候咧，就唔會繼續加增煩惱啦。嗱，有啲人係咁嘅喎，成日中意去釋放祈禱，祈禱就釋放好舒服喎。點解翻去又鬧個交，鬧完交翻嚟又要釋放喎，成日都釋放唔到。我係見過啲咁嘅人喎，我幾年之後見到佢，咦？之前又係咁喊得咁淒涼釋放，而家又係喊得咁淒涼，因為佢翻屋企又係有啲煩惱，佢唔識得處理，佢放在心上佢就好辛苦，佢唔放在心上就唔係咁辛苦嘅。咁要學習處理，其實好多樣嘢，處理個人問題啦、人際問題啦，嗱，呢啲係真係需要學習嘅。我哋同人際嘅關係點樣咧？有冇地方我哋需要學習咧？我哋有冇係咪唔能夠接納人咧？啊，處理婚姻家庭問題，這個亦都係好多人咧，即係好多愛主嘅人，甚至傳道人嘅家庭都有時咧係好多問題嘅。丁咧就是、管理金錢，這個世代好多人猛咁用 credit card 啊、信用卡啊，哇！佢以為好爽啊，嗰啲告白又好爽啊，點樣知咧係非常之唔爽嘅，因為你還嗰時咧係還好多倍嘅，係好淒涼嘅。或者處理侍奉，有啲人話侍奉應該係好噶啦，點樣知侍奉有好多辛苦，係要需要處理，有問題需要處理。如果大家有啲處理嘅問題，你有問題可以問我嘅，咁我哋可以去講下點樣處理。好啦，最後咧就係結滿聖靈嘅果子同埋發揮生命啦。就係咧，首先咧就係第九點咧就係全心親近神，可以追求充滿聖靈嘅果子。我哋可以充滿聖靈嘅喜樂、平安同埋愛嚟到生活嘅。我嘅目的係乜嘢咧？我心態，我哋可以好似天上嘅聖徒咁輕鬆喜樂嘅，即係呢個係神俾我哋嘅恩典啊！耶穌喺世上有冇煩惱啊？有冇擔心啊？
你有冇見到耶穌喺度？哎呀，彼得你點算啊？你要否認我，咁誒教會第日實冧㗎啦！你而家都已經否認我啦，你第日教會唔掂喎。耶穌有冇咁擔心啊？你哋呢班哇，第時點樣建立教會啊？耶穌有冇咁同佢咁講啊？冇啊！耶穌話：我已經為你祈求，叫你不至於失了信心。你回頭之後，你要堅固你嘅弟兄，好輕鬆㗎，係咪啊？即耶穌冇因為個問題而煩惱嘅。耶穌喺船上打風，佢做乜嘢啊？瞓覺啊，真係犀利喎！可以瞓得著嘅，因為佢凡事都喺神嘅手中，佢乜嘢都冇擔心。天堂會唔會有擔心啊？因為神知道一切都會成就，所以我哋日日都可以好似天上嘅聖徒。但有啲基督徒硬係成日擔心，其實擔心嘅時候辛苦嗰係邊個啊？係自己喎。何必辛苦呢？一起講啦，何必辛苦？何必擔心呢？何必擔心呢？我哋可以選擇活得好似耶穌或者天使嘅。好啦，咁第十咧就講到全面發揮，我一齊讀啊！我哋全心信靠神、親近神、順服神，學習耶穌的生命，發揮我哋的恩賜，盡一切的責任和追求神的心意，策略性地發揮我哋的生命，就能行在神完美的計劃之中。嗱，有啲人話：哇，咁多嘢嘅咁。其實第一個信靠，信靠即係咩咧？係我哋唔做嘢，我信神係會做嘢，信神係祝福嘅，咁信靠。然後跟住我哋就親近佢啦，親近佢有力量啦，親近之後我哋就順服，凡事聽從神嘅説話，又學耶穌嘅生命，唔係只係做嘢嘅，學耶穌嘅生命，又發揮我哋恩賜，所以都要有訓練啦，發揮我哋嘅恩賜，個個都可以發揮嘅。然後要盡一切責任，有好多人你點樣喺教會好盡責任喎，翻屋企咧又唔肯掃地，又唔肯洗碗，因為覺得呢啲太過熟世啦，煮飯同埋掃地太熟世啦，其實唔係嘅。我哋喺呢啲事情上祝福我哋家人都係榮耀神嘅，呢個係所有責任。有啲基督徒咧喺教會好盡責，喺屋企咧係失蹤嘅，呢個係唔係好嘅榜樣嚟嘅。我哋應該一切嘅責任都盡，同埋尋求神嘅心意，神有個完美心意。神喺你心裏有冇奇妙計劃啊？有嘅，同埋策略性發揮，有策略，有策略嘅。譬如我亂咁做咗呢度，做喺嗰度，未必有咩後果，有個目標。我希望大家同我一齊有呢個目標。你想唔想將呢啲教導推到俾周圍嘅人？神俾我好多呢啲經驗，係可以好想分享俾大家，可以訓練大家點樣分享、點樣講聖經、點樣帶領敬拜、點樣彈琴、點樣每一樣嘅侍奉、點樣唱歌，樣樣嘢神都俾我，我都會分享。同埋我會請人翻嚟講嘅，有啲地方咧，有啲人講得更好，我會請佢翻嚟講嘅。咁我哋可以行喺呢個神嘅完美計劃。嗱，呢十點咧，大家一齊跟我講一講啊，簡單講啊。第一咧就係活在神嘅咩啊愛中。第二咧，如果信靠佢、親近佢、遵從佢咧，神咧就咩啊凡事祝福。神凡事祝福。第三，神有一個完美嘅計劃。嗱，呢三點咧就係活在神嘅愛同計劃，跟住處理生命啦。第四點係乜嘢？唔好俾人同埋環境影響。第五咧，用屬神嘅價值觀取代世界價值觀。第六，罪靠神勝過罪，可以勝過一有罪嘅意念。嗱，我哋唔會有人係冇罪嘅意念，過都有，但一有罪意念即刻處理。第六、第七，處理所有嘅咩啊傷害啦、性情問題、負面思想、負面情緒、潛意識。第八係乜嘢？實際生活嘅問題。第九，充滿聖靈的果子。第十咧就係發揮生命啊，簡單嘅就發揮生命。嗱，呢個教導咧，神俾我好簡單，你跟住去做咧，啲全部都係聖經教導嚟嘅，你嘅生命就可以發揮，唔係好難嘅。因為好多人覺得，哇，攬埋好多樣嘢，唉，我又同人關係又唔好，又冇恩賜，又唔開心，又煩惱，點樣都做唔到嘢啦咁。但係我而家好簡單話俾你聽點樣做法。你跟住去做，成日享受神嘅愛，處理每一樣問題出現，你唔能夠砰一聲全部處理曬，逐樣處理，一樣一樣處理，你就慢慢越嚟越提升。你唔好期望自己一個禮拜咩問題處理曬，一步一步，始終會處理好，係咪啊？咁嘅時候咧，你就會冇壓力，越嚟越輕鬆啦。處理好問題，跟住你就可以一路祝福人。咁其實過程都可以祝福人嘅，希望大家能夠去應用同埋處理。咁你上網可以睇輕鬆得勝啦 ，Pastor Yip 嗰度你可以睇啦，你慢慢去睇啦，你學下學下咧就會入咗你嘅心。